不如我哋有請咗幾位 guest 上台先啊嘛。咁憑不先後咁就不如就呢邊啦，阿 Kevin 上台先啦。咁另外阿 Carl 啦，阿 Karen 啦，係啦，另外阿 KK 你都要上台嘅，係啦。咁個 topic 就係想即係先了解一下啦，即係最近呢一個跨境電商，譬如話喺 Covid 前後嘅，我諗都想俾聽眾聽一聽，其實嗰個即係 landscape 嘅板塊咧，其實係點咧？我想聽廣闊啲嘅，因為我知道KK 間公司咧就其實本身係唔係淨係 target 喺呢個香港或者內地嘅市場，或者東南亞市場，係一個 global 嘅一個 solution。咁所以我想即係首先邀請阿 Kevin 啦，去講一講即係整體即係我哋個跨境電商喺疫情疫後嘅一個板塊嘅即係唔同啦，同埋有啲咩嘅即係新嘅發展啦。咁喺頭先阿 KK 介紹你，如果你覺得係唔夠嘅，都可以補充下自我介紹一下嘅幾位 speaker。唔該晒。唔該晒嘅，我係 Kevin， 我係負責嘅 KEC e-commerce 嘅跨境，尤其是歐美嘅發展嘅。咁如果講話疫情前後嘅分別嘅話咧，其實因為疫情大家都出唔到街，咁所以呢一個就再刺激咗個電商嘅發展啦。無論喺 local 又好 cross border 又好，其實我哋會見到一個比較大嘅增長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市場改變啦。第二就係喺上年嘅關稅戰，咁其實成個地緣政治都有改變。咁好多嘅喺傳統嘅物流或者喺商流上面嘅衝擊。咁呢一個咧，原本我哋見到係一個對電商比較大嘅衝擊，以為個量會落咗。咁但係成年去睇翻咧，其實成個電商嘅市場咧反而係向上。即係呢個係一個綜合嘅市場嘅變化。多謝。不如講多少少啫，譬如話可能啲聽眾都想知道有邊啲，或者投資者都好想知道有邊啲國家或者邊啲地方喺即係如果係阿蘇文峰就會講下今年嘅馬年嘅即係流年啦。咁如果流年2026年或者呢兩年嘅發展嚟講咧，邊一啲國家歐美啊，定係南美定係東南亞咁邊一個地方係比較即係個發展或者個需求會你嘅預測或者你嘅 data 裏面可以話俾大家聽係最有機會嘅。如果講全球電商市場仍然都係中國係第一，美國係第二。咁但係如果你話喺個增長嗰方面咧，其實過去呢2年嘅發展喺特別歐洲雖然可能係一個比較成熟嘅一個區域，咁但係其實喺歐洲特別喺南歐、西歐嘅電商市場發展係好蓬勃嘅。咁包括南歐有西班牙啦、葡萄牙呢啲地方，其實好似做咗好多年，咁但係其實佢哋嘅增長好犀利嘅。咁另外就係中東市場，咁除咗杜拜講咗好多年嘅發展啦，咁譬如話沙特阿拉伯啊，咁甚至去到卡塔爾啊呢啲地方咧，其實都個增長係非常之蓬勃嘅。咁第三就係面對個貿易戰啦，咁有好多北美嘅一啲策略電商嘅發展咧，其實轉移咗去南美嘅。咁由大家好熟悉嘅巴西市場，咁其實都已經係最大嘅南美嘅跨境電商市場啦。咁另外就墨西哥啦。咁除咗呢兩個龍頭之外咧，有好多大家相對可能比較陌生，譬如話厄瓜多爾啊、Guatemala， 即係呢啲比較偏嘅地方，但係其實佢哋個year-on-year嘅增長係雙位數不止嘅。咁所以呢啲地方亦都係我哋中東又好、南美又好比較重點嚟緊發展嘅地方。咁大家都記住幾個國家，即係兩隻牙啦，葡萄牙、西班牙啦，另外就係講緊南美嘅墨西哥啦，係嘛？另外就係一啲講緊西班牙呢啲，即係我頭先你講西班牙嘅地方，中東啦都係非常重要啦。咁唔知富林咁頭先阿 KK 話富林開始有啲嘢玩下啦嘛，係嘛？究竟有啲咩嘢玩下咧？會唔會頭先提到一啲國家都會係你哋一個發展嘅一個嘅地方，或者你都可以再介紹下自己之餘，就係講講頭先嗰幾個地方，你哋有冇諗過咧？好，多謝晒各位先。咁我係 Karen 啦，咁就負責富林 group 裏邊咧有唔同嘅 trading 啊或者 e-commerce 嘅範疇。咁喺 e-commerce 方面啦，其實一直都用 KK system 啦，過去4年啦。咁其實我哋嘅香港做 takeaway 咧都差唔多去到7位數字嘅，淨係2個 brand 嘅啫 ，Chinese Cuisine。咁就今年計劃咧就會係 seasonal 嘅月餅啦，咁或者係我哋頭先講嘅可能啲餐飲嘅供應例如乳豬等等，都會去 focus 喺 GBA 同埋係東南亞呢個嘅。
所以就係 GBA 同埋東南亞國家。冇錯，咁但係如果可能南美又或者係去到中東嘅國家啦，我哋都 observe 緊，可能未必係今年嘅計劃咯。可能你其實你點樣即係你做可能 marketing 或者係做呢個 product development 嘅時候，其實你係點樣去睇個市場？即係譬如話頭先可能我哋 chat 嘅時候都講緊，可能會富臨比較集中多啲係華人嘅市場，因為始終富臨都係做中餐啦。咁有冇啲嘢想 share 俾大家聽？就係話我哋就係諗住做呢啲嘅 product 喺東南亞裏面有個機遇喎，或者個發展可唔可以 share 多少少俾大家聽你哋嘅諗法咧？都會嘅，因為其實我哋嘅 resources 主要係 R&D 我哋嘅產品供應鏈。咁啱啱睇到 KK 嘅 PowerPoint 嘅分享啦，佢個 system 同埋嘅 K combo 其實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包含咗 C 端同 B 端，咁所以喺我哋個 logistic cost 我哋要計船運啊，或者係飛機啊，或者甚至乎用唔同嘅方式，都會影響咗我哋個客人嘅 buy side 嗰個售價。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哋都係比較重要關注嘅。有冇啲 product 即係大家聽得明嘅嗰一種 product 就係呢啲我哋諗住係放落去呢一個東南亞市場啦，等大家可以即刻諗到我可以諗到個 product 好具體係咩 product 咧？月餅咯，月餅應該會係我哋嚟緊呢個 Mid Autumn 會盡力去推嘅咯。咁餐飲咧就其實真係講燒味嗰樣嘢咯。燒味係啦，咁乳豬啦，或者係講緊燒鵝啊，呢啲等等嘅類別都係我哋 focus 嘅。所以應該係喺香港先做咗個前期嘅一啲嘅處理啦，然後喺當地燒啦，你唔會燒咗過去 frozen 過去等佢解凍，係嘛？冇錯，我哋會由 raw materials 去到一個啱嘅，可能係0至4度啊，或者係負18嘅溫度，咁我哋直接就會 ship 落去當地。咁當地我哋會烹調翻啦，或者我哋嘅 chef 會處理咯。咁點解個優勢喺邊度咧？其實應該就喺我哋個 recipe 嗰個調味方面㗎，同埋最後製作送到俾客人。中餐嘅專家，所以就係要跟翻嗰個原味，因為其實我哋去外國，英國去東南亞食嗰啲硬係爭少少嘅，唔知爭啲乜嘢嘅嚇，唔知係個調味咧，咁相信咧食嘅咁得。咁喺俾阿 KK 之前咧，我想問下投資方嘅其實係投資方阿 Carl 嗰邊咧，其實頭先兩位講咗就即係可能餐飲嗰邊就比較多啲東南亞去即係踢翻啲華人市場啦。個 trend 就係講緊頭先嗰啲西班牙、葡萄牙、墨西哥嗰啲你去睇其實依家新呢間公司啦，咁其實你去投資佢嘅時候，你有冇啲咩考慮因素？喺資本市場係點樣睇呢啲咁嘅跨境電商咧？首先多謝阿 KK 俾呢個機會我上嚟即係分享下啦。咁我係 Carl 啦，就我係代表 Oceanus Family Office 啦。咁同在座可能個角色有啲唔同嘅，我哋主要係揾項目投資啦，睇下邊啲有潛力嘅公司啦。咁我覺得同頭先兩位 guest speaker 講嘅嘢咧，我好認同嘅。而家其實有好多新嘅市場，特別係因為有咗 e-commerce， 有咗好多唔同嘅 cross-border solution， 所以其實大家都好積極去揾一啲新嘅市場。咁如果從一個 investor 角度咧，我哋睇嘅 angle 會有少少唔同。通常我哋會睇咧，如果係一啲e-commerce 或者 cross-border 咧，我哋會睇嗰個國家或者地區，例如一啲人口數據啦，佢本身嘅潛在嘅消費力啦，咁同埋其實佢哋本身去使用一啲電子平台或者係digital solution， 究竟個普及程度去到邊度啦？咁其實我諗我哋自己過去幾年其實作為 investor 嘅話，我哋其實比較 focus 喺東南亞多啲嘅。因為好簡單，我啱啱講嗰幾樣元素，東南亞都有，係啦，即係人口係啦，馬來西亞啦、印尼啊、越南啊等等都係人口大國啦。咁同埋亦都係因為佢哋亦都算係一個 developing country 啦。咁所以佢哋去跳咗，好似我諗過去10幾20年中國大陸嗰種模式，就係佢哋可能冇乜 credit card， 所以佢哋好習慣電子支付。佢哋因為大城市好少，係啦，佢哋反而係更加習慣去網購，係啦。咁所以呢啲係會令到佢哋對於我哋投資者嚟講咧，我哋會好偏好呢啲地方嘅原因係佢哋嘅爆發力會好高，
係啦，佢唔會好似係日本、韓國嗰種係啦，佢哋係只要你有一兩間巨頭響當地可以 build up 到個 level， 有晒啲 infrastructure 嘅話，其實佢哋呢啲數字係不停都係 double digit 咁樣上。咁所以對於我哋投資者嚟講，呢啲係一啲比較大嘅 potential。好同意你所講，因為其實幾年前已經東南亞最興緊嗰啲 buy now pay later 啊，或者銀行業喺呢幾年係發展得好，咁都造就咗佢本身做跨境電商嘅一個成功啦。咁阿 KK 我想問問你啦，就頭先就個市場就咁樣啦。咁你嘅公司有啲咩嘅優勢係可以提供到啲咩嘅服務俾我哋嘅即係唔同國家嘅客戶，去令到呢一個嘅market 做得到，或者係 grab 佢嘅生意都可以回應翻。除咗顧客之外，投資方覺得投資你係值得嘅咧？我諗幾樣嘢啦，投資方就重要嘅，即係我哋都係望住公司嘅增長啦，或者點樣 serve 下。咁東南亞都係我哋開始間公司比較集中嘅地方啦。咁另外我都想講翻啱啱講嘅 Kevin 又好 Kevin 好，其實我哋係做 solution 咧，有陣時咧就唔可以單方面去做個 solution 俾佢哋用。咁我哋通常就會聽埋佢 pain point 嘅，所以啱啱講 KC 嗰啲，我哋通常係聽個 pain point。例如，你某部分其實係需要 service， 係要嚟減成本 improve 個 performance 嘅，我哋通常就 base on 個 pain point， 大家諗個 solution 出嚟。咁所以我哋有別於係話，我哋做一個 ABC 出嚟，大家跟住 ABC 食啦。咁當然我哋唔會話每一個做一個好 tailor-made 嘅套餐，但係我哋通常都希望係知道 for example 啦，某啲客佢哋面對嘅問題係 last mile 啦。或者佢面對嘅問題就係點樣可以時效做得好，去到 cross border 啦。咁我通常都會諗呢啲 solution 出嚟。咁當然啦，啲 solution 係咪我哋自己 develop 到？未必嘅。但係我哋通常都會諗，我哋去 integrate 落去某啲 partners 度啦。或者最主要嘅就係我哋假如要做咧，我哋有冇一啲叫做分 milestone 去幫佢哋做。咁所以我哋都睇緊 SKG 嘅模式，希望 provide 一個人性化嘅一個即係一個 service。但係又唔係一間 software house， 大家冇誤會，我哋唔係間 software house， 唔會話你同我講話做 ABC， 我做個 ABC 俾你，叫做 DEF 唔係，我哋希望將佢標準化去，因為咧物流唔係一個新嘅行業，我哋要標準化唔難嘅，但係一定要聽到啲大嘅商家嘅痛點，尤其是而家我都知道有啲啱啱講嘅貿易戰啦，有啲倉咧係由大陸搬去柬埔寨嘅，而佢哋個貨咧係直接送去美國嗰邊嘅前置倉嘅。咁我哋聽完出嚟之後，我哋係咪應該做一套系統俾唔同嘅廠家去發貨啊？並唔係話去到內地個前置倉嗰邊去做。咁所以聽完出嚟之後咧，我哋反而會扭過嚟，會諗我哋個 solution 可以做邊部分嘅標準化，而個標準化咧係將來可以 scalable 俾唔同嘅客戶嘅。呢個都係我講緊係公司嘅重要啦。我哋並唔係一間 software house， 我哋希望提供一個叫 cloud logistics。cloud logistics 嘅 concept 就係好多嘢我哋都係放喺雲端輕資產，但係我哋有唔同嘅 partner 用到呢套系統 connect 數據，因為數據對我嚟講係將來公司嘅即係我諗係最重要嘅一 part 啦。你就算 AI 嚟講咧，我哋都係要 learn 數據。其實 AI 個 concept 都係 machine learning， 都係 learn 個數據，然後去 come 一個最好嘅solution 出嚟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坦白數據，我哋會喺市場裏面拎到更多嘅數據去做我哋 further 嘅更多嘅 development 咯。咁呢個位都係我講緊符合翻市場啦，公司希望係行緊呢一個 model 咁行咁走。OK， 你講到關於啲 customer pain point 啦，咁相信做international business 嘅 marketing 好熟嘅 Karen 應該會知道。咁譬如話頭先你提到你會做一啲東南亞嘅 solution， 或者係發展東南亞嘅一啲嘅生意啦。其實你依家面對個 pain point 最大係啲乜嘢嘢咧？咁我都希望即係可能幾位講者，如果即係聽到 pain point 嘅時候，應該你哋都有啲 solution 啦，梗係咁勁㗎嘛先，即係好多成功例子可以去 share 一下，或者 KK 同阿嘉可以補充下嘅。而家搞緊呢啲解決緊呢個問題，因為我哋用家就最想可以有一個即係解決到我嘅方法啦。咁所以你個 pain point 可唔可以先講一講係啲乜嘢咧？遇到啲咩困難咧？咁樣？兩個層面嘅，第一個咧就係頭先講嘅 cost improvement 啦，因為其實而家啲客都拼多多其實喺馬來西亞嗰邊競爭都好大㗎，
基本上已經做晒包郵，咁所以我相信呢一度係好大嘅 challenge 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 marketing 方面咧，而家係我哋已經用緊好多 live streaming 嘅工具啊，可能 TikTok 啊、Facebook 啊等等。咁我哋一收到張單，其實我哋點可以喺 T+1、2最短嘅時間可以俾到個客咧？咁我諗最尾一樣嘢就應該會係一啲handle 啲 returns 嘅問題啦，係咪？因為啲客可能去到 factory 咗或者其他嘢，咁呢三樣嘢我而家睇到。OK， 多謝你先。咁我都幾同年喎。咁我有兩個想聽一聽，就第一個即係投資有，我哋個個都想知道點樣可以壓低成本啦，去做經營嘅時候係咪先？咁你知道去到咁遠，中間過河都要塞好多次水㗎嘛？究竟揸到最後last mile 嘅時候，仲有冇得揸？有冇揸拿證嘅咧？咁點樣？即係喺呢幾年究竟係點樣去令到 cost 去 cost down 咧？呢個我第一個問題先問咗先。哇！我哋物流就係當然喺最底層嗰個壓榨到最勁嗰個啦，所以好慘我哋。咁但係其實平台嘅模式都有自己嘅一個營運嘅標準。咁雖然佢免郵啦，或者好低要壓到個價錢啦，咁但係其實佢都另外會有啲補貼啊咁樣。咁所以即係我哋一個物流服務方，咁我哋嘅服務一定要有保證啦。咁但係同時間都係要睇平台又或者客戶對我哋個量嘅支持係啦。咁呢個量同埋我哋嘅投入都有關係啦。咁所以由以前嘅模式可能係我哋睇一票，我哋係個成本幾多錢，可以賺到幾多錢。而家可能去綜合去睇，哇咁大量，咁我哋要一個邊際成本嘅考慮。如果單純好即係一個 dimension 去睇，就越嚟越少啦嗰個利潤咁樣。咁譬如我以前做服裝嘅時候，做 Uniqlo 嘅時候，我最聽到多啲即係又話日本咧，其實有好多logistics嘅公司咧，你知日本人好計數好勁噶嘛。咁因為我哋計得好勁咧，所以其實跟我哋做嗰啲物流公司咧，執得一間都得一間㗎啦。咁後來佢自己做嘅，即係 Uniqlo 自己起自己嘅 DC。自己嘅團隊當然有其他人幫手啦，好似 Last Mile 咁啦。咁我想問個問題就係話，其實而家個 business model 係除咗齋做物流，其實喺個收入或者係本身你可能喺個資源方面點可以攞多啲錢，或者係令到嗰個 business 可以 sustain 咧？其實呢個我其實調翻轉喺嚟之前我諗咁點搞咧？拼多多頭先講2-3蚊送到個門口，佢用乜鬼嘢補貼咧？除咗揾下投資者俾錢之外，咁佢應該有其他嘅 channel 去做啦，可能要麼係 data，要麼係咩？咁其實你所以咪分享俾大家聽，有啲乜嘢嘅資源佢可以再攞翻，令到佢生意可以做得更加好咧。係啊，即係做得有規模做大咁啊，可以幫到銷售啦。咁我哋自己嘅痛點都係即係有淡旺季啊，尤其是喺電商嘅淡旺季，其實係好誇張。咁另外就係、好似我頭先一開始講話特朗普嘅關稅戰，咁有無端端呢啲發生咧，其實都好影響個資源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同 KK 有啲關係。即係嚟緊呢個世界去玩，就你如果用傳統嘅模式去睇，每一票貨你成本係幾多錢，你運送嘅模式係點，其實好難做。咁嚟緊會真係越嚟越倚重 crowdsourcing，用社會嘅資源再配合系統科技嘅元素，點樣去你去用一啲社會嘅資源盡量去將你嘅成本去壓低，咁但係同時間利用科技去穩定翻個 service level， 係啦，咁係去提供飛嘅效果。咁呢個就係我哋見到未來所有物流公司都一定要解決、一定要迎合嘅因素。或者你做咗咁多國家啦，歐美又好咁樣，有冇啲成功嘅例子好簡短嘅話俾大家聽？其實呢啲公司咪做得好咯，佢哋就咁樣減成本同埋咁樣開源、咁樣之後嘅，咁可唔可以分享俾我哋聽眾聽下？可以啊，我哋其實物流係一個人嘅行業啦，咁其實我哋有倉又好，我哋嘅派送又好，都係有好多人嘅因素嘅。咁但係譬如話喺倉，咁以前就係有人去執貨，咁而家就係越嚟越多機械人啊、自動化去執貨啊。咁以前係譬如話你一啲庫存去有人去逐件點嘅，去做 cycle count、做 stock take。咁而家其實你用科技你可以用 drones 用機械人去幫你去做呢啲。咁你有個量有個規模，你有呢啲嘅自動化嘅投入，其實都係一個點樣去改善你嘅經營成本同埋提升你嘅服務質素嘅方法。咁唔好意思啊，真係好想知你啲嘢。咁有冇啲
client 你哋即係可以講得個名嘅，就話呢啲咪做得好好咯咁樣，即係佢哋喺個 logistic 嘅管理啊，或者佢呢幾年嘅可能變化好大，好輕輕咁話俾大家聽，呢啲公司咪叫做做得好咯。大多數都係往緊呢個方向嘅，其實客戶嘅名可能未必講得，咁但係我哋有個新嘅發展就係嚟緊，即係中東頭先我講係一個比較大嘅發展啦。咁我哋搞緊一個我哋呢啲咁嘅智能倉。呢個智能倉除咗有嗰啲基本嘅機械人啊幫手去執貨啊擺貨啊之外咧，咁亦都係會有好多嘅副位嘅探頭去幫手去監控到你個倉嘅使用率係點啊會唔會有啲空閒嘅資源，咁系統亦都有自然嘅邏輯去幫你去優化成個系統，咁跟住啲庫存亦都唔使派人去整理全部都係系統自己去搞。咁呢個就係我哋嚟緊應該係4月度，咁就會喺卡塔爾做一個咁樣嘅一個自動化嘅物流中心。希望有機會可以睇多啲呢啲咁嘅例子啊。KK 有冇補充啊？即係頭先解唔解決到頭先Karen 嘅同你，或者有冇你嘅 solution 裏面有冇啲嘢其實係可以幫到佢，可以解決到佢嘅問題咧？坦白就同阿 Karen 個 team 傾緊。因為而家啲新發展咧，其實可能每一個月每個 quarter 都有啲新嘢，即係啱啱講 KC 嘅一啲痛點啦、Karen 嘅痛點啦，或者一啲客嘅痛點咧，其實我哋個 react 都好快。聽完出嚟之後咧，我哋諗一諗方案就開始做個 presentation，OK 嘅話就行嘅啦。咁所以好多客戶都會成日都捉我去傾嘅，喂 KK，喂有啲位想幫手喎，佢就同我去 discuss。咁所以咧好多客咧都其實係約緊我時間去傾。咁當然啦。Carry 啊，即係KC 富林或者在有啲客咧，都其實已經同我傾緊。我都希望係了解緊佢哋而家每一個時間嘅一啲痛點，包括啱啱講cross border 佢面對嘅問題啦，啱啱講KEC 面對嘅問題啦。咁我哋都陸續咁樣會有啲新嘅地方問啦。咁當然都要排隊，但係我哋都希望係逐步可以搣到個時間。所以 SKG 嚟緊嘅發展咧，我係想增強緊落地嘅時間，令到每一個 party 都可以有一個 win-win situation。因為對我嚟講，客係唔能夠等嘅，因為生意嚟緊嘅啦。咁所以我哋睇下呢方面可以點樣 support。Last month 我相信都好有經驗，即係做咗即係都超過10年嘅一啲嘅經驗同埋頭先個 Dad 都講就話都有24年嘅呢方面嘅經驗。我相信唔係好難嘅喺呢方面。即係調翻轉喺你嚟講，你去睇呢個市場，你覺得有咩行業係會比較多用你呢一個咁嘅 solution嘅將來？我坦白只要電商開始繼續咁樣 double digit 去提升咧 ，last mile 就 keep 住嘅。只係 last mile 係講緊用 robot、用 locker 定係用啲唔同嘅資源去做啫。咁所以而家其實只要電商繼續行 cross border 又好 local 又好 food delivery 又好 ，last mile 始終都係市場裏面個必要。咁當然啦，我哋個 solution 同 Foodpanda 本身係個平台，佢係一站式嘅。我哋都用到 Foodpanda 嘅資源，咁我哋其實我哋係 support 緊個 solution 俾啲企業嘅，即係包括我啱啱講嗰啲全部都係比較大企業富林Starbucks Minor Food 其實係一間泰國上市公司，佢哋接近有過千間鋪頭，佢哋個集團有過千間鋪頭喺泰國嘅。咁其實佢哋用呢個 solution 咧就係 offer 我睇啦，我要點樣去優化，點樣減成本，點樣增加緊嗰個銷售。因為用我哋個系統咧並唔係令到 in-house 覺得好用方便嘅啫，我哋係幫緊佢哋 ROI 啦，點樣可以減成本啦，點樣減 manpower 啦。最主要個位就係希望將來嘅發展咧就唔會受制於我要做拎到100萬美金 budget 要 expand business， 所以反而覺得個系統就係幫你做 scalable 嗰個業務嘅。咁所以呢個位我都大概俾你知，嚟緊個市場咧用家超越多啫，只要個 e-commerce 或者即係當大家唔玩 e-commerce， 大家都落翻去鋪頭度買嘢嘅話咧，咁我哋個需求就相對地少。不過呢個我諗呢個世界已經係行緊嗰個方向咯，即係大家係 cross border 到已經好方便嘅。即係我坦白我自己都每一個月我去拼多多、淘寶、HKT Mall 買嘅嘢真係好多，因為已經係去到一個我去任何地方都可以睇。可以比較，可以 make comments， 同埋 AI 真係方便。我會問呢個產品好唔好用，
佢就哇一大紮 comment 出嚟咁所以而家呢一其實用戶嗰個使用習慣咧已經變咗冇以前咁難啊！以前又要睇實物啊，而家 AI 又好，數據又好，已經幫我哋做咗好多嘅篩選咯。所以其實傳統嘅零售真心講就越嚟越難做，即係佢如果唔配合翻呢個 online 嘅一個銷售嘅話咧，其實佢會越嚟越細啦。咁即係咁多可以投資嘅產品啦。咁我都想問帳戶啊 account 就話其實究竟係有啲咩前景？你見到話一定呢間公司或者係呢一啲 solution 係將來有得發展，你係考慮啲乜嘢嘅咧？究竟因為我以前都見到幾多投資人嘅時候，佢哋都會話有啲就話因為個 founder 又話佢間公司嘅背景，又話呢個 solution， 咁你去揀即係投資嘅時候有啲咩嘅考慮因素咧？會唔會係特登揀到啲咩嘅？有啲咩嘅標題你覺得呢一間嘢或者呢啲 solution 係你係值得去投資嘅咧？我都想知下。首先其實啱啱各位其實都講咗成個行業上面而家嗰個趨勢啦。咁其實我諗大家簡單綜合下，其實都係幾個關鍵嘅元素。其中一樣就係減人力成本，係啦。因為基本上我諗成個無論物流又好，或者 e-commerce 成個 operation 入邊嚟講，人嘅成本係一個相當大嘅比重。係啦，咁我諗所有嘅 market player 都希望諗緊點樣去減低人力成本，呢個第一啦。咁第二我諗係，我反而覺得係嗰個時間同速度，因為而家嘅消費者嗰個要求越嚟越高，係啦，係啦，冇乜耐性，係啦，慢少少我都想 cancel 張單，唔好送俾我，係啦，太耐。咁所以呢樣嘢亦都係點解各大平台都抌好多 resources 落去，希望令到嗰個 delivery 嘅速度越嚟越快，係啦。咁啱啱講緊呢兩樣嘢，其實引申出其實好多。我諗呢兩年大家如果有開，譬如買開港股咧，都有啲 hit 嘅 topic 嘅。大家有買開嘅話，例如啲 robotics 啦，係啊，機械人啦，係啦 AI 啊，或者無人機啊，呢啲基本上就係同你講啊，例如好似美團咁樣整緊無人機去送係啦，低空經濟啊。係啦，送貨啊等等。咁我自己個人係相信呢個科技嘅發展嘅，我覺得根本都唔需要3、5、7年，其實可能1、2年內呢啲所謂機械無人機嘅普及程度已經好高嘅。你諗下，自從 Covid 之後開始，你見到商場嗰啲機械人打掃啊，係啦，或者消毒啊，其實都係啦，都已經係好 common 嘅。咁我諗其實1、2年左右呢啲嘢其實好 common， 即係已經係大勢所趨。咁反而你問我，咁係咪應該投資呢啲嘢咧？我覺得都係一個潛力嚟嘅，即係呢啲 robotics 嘅嘢，係啦。咁只不過係又係好有趣。我哋去投資 robotics 嘅時候咧，又要諗，咁部 robotics 都要成本㗎。即係如果我呢方面因為要做 robotics，就係因為我要減人力成本。但係我去買 robotics 嘅時候，我睇呢部 robotics 呢部機械究竟成本有幾多？咁其實目前你睇到 market 上面，就算你話喺港股上面好 hit 嘅一啲 robotics 公司嘅話，其實嗰個機械成本都相對高嘅。係啦，量產係一個極度困難嘅嘢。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抱住一個比較審慎嘅態度去對呢啲公司。一個好新嘅現仔嘅，我依家俾你講嘅就係喎，你今日就投資部 iPhone 15咁樣，原來佢即係轉一個頭就 iPhone 17嘅喎，即係佢會轉個 version 會轉得好快，唔係好容易 copy。係，所以反而其實我哋自己對於呢個 trend，我哋嘅諗法係，我哋會想盡量揾一啲係關於個 software 同埋個 data， 係啦，因為 whatever 日後其實冇所謂㗎，日後 ABCDEFG 公司佢哋有唔同嘅機械人，我都可以用㗎嘛。但個重點係你要教個機械人點樣去知道點樣做個 operation， 係咪？個機械人冇 concept。咁其實你係需要大量呢啲營運嘅數據去 train 個 model， 而個 model 可以教個機械人去做啲乜嘢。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哋會對於SKG 嘅興趣咁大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喺software 上面有一個好紮實嘅基礎啦。咁亦都係因為有掌握呢啲成個 supply chain logistic 入邊嘅數據。咁我哋亦都會 foresee 嚟緊嘅
2-3年嘅快速增長嘅話，喺唔同 market 佢哋會掌握更加多嘅數據。咁呢啲數據將會係一個極大嘅 potential 喺我哋嘅眼中。哦，非常之即係其實你唔好意思啊，你幫我總結晒所有嘅內容咧。咁其實咁啱就其實都 link to 我哋其實真呢一樣下個 topic 都請咗阿 Kev Sir，一陣我哋會講翻一啲關於 AI 啊、IT 上面嘅嘢啦，佢點樣去攞多啲資料，點樣去令到個 value 就唔係淨係一部咁嘅機咧，而係佢嗰啲 data 一路儲住，係可以令到佢可以繼續可以 sustain 到 business。咁呢個一陣可能喺下一個 session 我哋會可以再講多啲咯。咁我調翻轉想問問台上有冇啲即係嘢想互相問下嘅？咁啊有冇啲嘢想知道啊？或者係 KK 又好 Karen 又好，有冇啲喂大家都可以互相問翻我哋 speaker。今日咁難得大家都聚首一堂啦，咁啊唔好好似我喺度街住大家講嘢啊！你哋本身有冇啲自己嚟到想 take away 一啲嘢，可以想問下一啲嘢啊？咁我諗 Karen 應該有啲嘢想攞走先嘅，有啲2個 solution 嘅 provider 喺度，有投資方喺度，咁啊有冇啲你係可以攞翻咧？咁我已經頭先講我哋發展個 roadmap 啦嘛，個 scale 都表達咗啦，咁 solution 齊啦，投資方幫我估下價就得㗎啦。稍後我哋我頭先估價嗰個啱啱離開咗嚇，你嘅俾翻個卡片，你應該攞咗卡片嘅估價嗰度。咁想知道係呢啲咁嘅 business 有冇得發展啊？我哋翻轉。有，其實應該咁講，因為我哋都係做翻傳統實業，我哋嚟緊嘅新嘅業務咧，其實係非常 welcome 新嘅 investor 喺我哋新嘅業務度。咁因為我哋投資太多喺我哋 hardware 啦，係啦，咁個 software 有expertise 啦，咁我哋就係玩緊嘅 model 啦，同埋我哋可以做到嘅產能。咁至於我哋個 market 係咪 potential，不單止我哋嘅，其實投資者可能後邊都好多人同佢做運算，係啦。咁我哋最緊要做到自己嘅專業同埋 deliverables 就搞掂。明白唔好意思，即係講個 setting 就係頭先我靜靜雞坐下卡我隔離就喂，其實你會投資下啲 F&B 同埋啲 retail， 我最熟喎咁樣。佢好 set 咁話俾我聽 ，sorry， 佢唔係 first priority 啦。咁調翻轉，我又聽到少少嘢就係話頭先阿卡講 data， 喂掂喎 data 嚇，咁你哋有冇儲低啲 data 或者即係我問翻轉頭就係、有冇儲低 data 令到個 value 係更加好嘅咧？相信可能投資者淨係呢個今日就可能唔係好 prefer 我哋呢啲咁樣嘅 retail 手作仔啦咁樣。咁你有冇啲 data 或者公司有冇啲發展方向？其實都攞緊呢啲嘢去令到將來唔係淨係做一個簡單嘅實業，而有啲 value 可以 value up 嘅嘢咧。咁雖然頭先 valuation 可能走咗，但係相信如果有嘅話，應該會係幫到你去揾投資者喎。有冇呢啲咁嘅嘢諗緊嘅公司？我哋有我哋嘅 CRM 嘅，不過咧可能個 data mining 就要再研究去細化啦。咁到時間可以配合下，但係暫時嚟講，我哋可能可以analysis 到佢哋嘅 spending 個 pattern 咯，係啦呢方面。OK， 其實個 session 差唔多啦，因為仲有下一個 panel 啊嘛。有冇啲最後 wrap up 幾句啊，大佬？喂，唔好講。首先嚟講就睇有冇補充啦。咁下一個 session 咧，其實阿 Kevin 會講多少少 KC， 因為我諗 KC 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strong 嘅公司啦。啱啱講話原來係可以橫跨咁多地方啦。咁咧而家阿 Kevin 嗰邊會講啦。咁阿 Karen 都好 support 嘅。我見到今日都好忙，佢轉頭都要走㗎啦。咁都會嚟緊，會再同佢傾多啲業務啦。咁另外阿 Carl Chan 就一向都好支持公司嘅。其實公司係啱啱 start 嗰時啦，去到每一個策略啦，咁其實都好 support 嘅。咁所以我都再一次多謝3位啦，加阿 Benny 啦。咁其實可以將更多嘅嘢可以俾到嗰啲 audience 啦。咁同埋今次會 archive 咗出嚟嘅，希望可以俾唔同嘅地方，我哋都會做埋翻譯嘅，即係希望會睇到俾其他唔同嘅地方會知道我哋公司嘅情況咯。咁再次多謝4位，多謝4位係啦。希望問啲問題唔會太過尖鋭啦。跟住你哋，一陣。